大家好，歡迎嚟到職語。今日嚟教大家最基礎嘅新手教程針法。咁我會依次教大家鎖針、電子針同埋引拔針、短針、中長針、長針同埋長針呢幾個常用嘅拗織方法。咁由攞粉色示範，因為粉色會睇得清楚啲。咁呢，我哋通常都係左手攞線，右手攞鈎針。咁攞鈎針嘅方式呢，好似揸筆咁樣嘅，咁樣食指同埋大拇指係咁樣捉住，嘅。跟住呢，呢個中指呢，咁樣棘住佢嘅。右手揸針就好似揸筆嘅方法係一樣嘅。咁左手呢，先攤開，攞線出嚟，喺個細拇指度繞一圈，繞到手背後邊。咁呢，用呢個食指棘，即係用食指咁樣棘住，之後再用大拇指同埋中指咁樣捉住，好似一個觀音娘娘咁樣嘅手勢咁樣嘅。咁樣就係揸線嘅方法，大家可以練習多幾次。攞線兜一圈，繞住揸住咁樣。咁右手就係咁，好似揸筆咁樣嘅。好啦，呢個就係攞線同埋攞針嘅方法。我哋嚟示範一次點樣拗鎖針嘅。起立針同埋鎖針，先咁樣兜線，跟住捉住條線，之後下邊咁樣拗上嚟，咁樣轉個圈上嚟，捉住呢個圈，之後呢，勾針繞線拉出呢個細圈，咁就係已經帶出咗個圈，未係一針。之後繞線拉出嚟，咁樣先至係一針，咁樣係一個鎖針。咁我哋要拗5個，1個、2個、3個、4個、5個。好啦，咁樣就係5個鎖針嘅。睇下，咁就係5個鎖針嘅。一個細 V 為一個，1、2、3、4、5，咁就係5個鎖針。好啦，咁樣就係5個鎖針。好啦，依家我哋嚟教點樣做引拔針。咁已經拗咗5個鎖針嘅。咁我而家嚟拗引拔針。引拔針就係入咗針屋度之後呢，直接帶線出嚟。睇住先，入咗第一個針屋之後，帶線2個線圈帶出嚟，呢個就係一個引拔針啦。咁入返第二個，帶線出嚟，再帶埋出嚟呢個圈，咁就2個引拔針啦。3個入返呢個線圈度，帶出嚟，再帶出嚟，咁就3個啦。入去，帶出，再一次性帶出，咁就4個啦。
帶出，再帶出，咁就係5個啦。隱拔針就係咁樣嘅，咁樣嘅。呢個就係隱拔針，咁樣嘅。好，而家嚟教點樣拗短針。咁而家已經拗咗5個鎖針啦。5個鎖針之後要拗5個短針，咁起一個鎖針先作為起立針。咁調返轉倒數第二個拗條線出嚟，咁有2個圈嘅，咁再拗線帶出嚟，咁就係一個鎖針，一個短針啦。第二個入去拗出嚟，繞圈出第二個，出嚟第3個。呢個係十字短針法。第4個十字短針呢，係將呢個鈎針放喺條線上邊嘅，拉條線出嚟，繞線再拉出嚟，咁就4個短針啦。第5個，OK，咁就已經有5個短針啦。呢個係短針嘅拗直方法。接落嚟示範一次點樣拗中長針。中長針我哋要起2個鎖針為一個起立針，跟住呢繞線之後喺呢個頭先2個鎖針第3個倒數第3個入去勾線出嚟，之後兜線一次過拉出3個圈，咁就係一個中長針啦。繞線入出再繞兜出嚟一次過，繞線入出繞線一次過拉出嚟。咁就係5個中長針已經拗好咗啦。中長針係咁樣嘅。好，而家示範5個長針係點樣拗嘅。咁一樣都係拗好咗5個鎖針啦。咁喺呢個基礎下，我哋起3個鎖針為一個起立針，1、2、3，之後呢，兜線，咁急返倒數第4個鎖針啦，因為我頭先起咗3個鎖針，咁呢個係倒數第4個入去拖線出嚟。咁而家呢，有3個線圈嘅，咁呢就兜線拖出前面嗰2個，咁而家剩返2個，再繞線再拖出，咁就係一個長針啦。咁第2個長針繞線穿過，第2個長針，第3個長針，
4個，最後一個兜線，夾入下一個針喎，拉線出嚟，繞線拉出前面嗰兩個，再繞線拉出，咁呢就已經有5個長針啦。5個長針係咁嘅，咁呢，開始勾5個長長針，長長針我哋都係一樣起3個，起3個鎖針為一個起立針。長長針呢，先繞兩圈，之後係倒數第4個呢個。倒數第4個鎖針度入針，1、2、3、4，第4個呢個入去拉線出嚟。咁呢，依家有4個線圈，我哋每一次都兩個逐個咁樣推出嚟，拉出2個線圈。依家有3個。再拉出2個線圈，仲有2個，再拉出，咁就完成咗個長長針啦。好，再嚟多次，兩個，3，2圈，拉線出嚟，1、2、3，1、2、3，最後一個。好啦，咁就係有5個長針，好，5個長針係咁嘅。好啦，咁呢個就係全部勾完之後嘅所有嘅針法。呢個係鎖針、辮子針，呢個呢叫做任拔針，呢個短針、中長針、長針、長長針。